要去 party 啊？不過 Halloween 已經過咗好耐啦。今日我哋去邊度玩好啊？成日掛住玩。我哋今日扮演森林入邊嘅小昆蟲，唱歌俾大家聽啊！咁我係一隻小蜜蜂，喐喐喐。咁你呢？唔通你係小強？唔係啊，我係甲蟲啊。英文名我叫 Ladybug。原來係咁。我哋仲有團員扮演蝴蝶，好靚㗎。咁就等我哋班小昆蟲帶大家進入大自然世界，聽下大自然有啲乜嘢啦。請大家